大家好，今日呢，我就會開封3包集卡包，就係2包日版1包港版，咁就包包有閃，係啊，同埋會講少少嘅嘢，咁就開咗港版先啦。已經知道係咩啦，就呢張名總裁，係啊。好，咁第一包就日版啦。就中咗呢張唔知咩名嘅卡，有 burst 嘅。最後一包，私人。就中咗呢張 P 嘅雙色 Brave， 係啦。咁我就想講呢，點樣唔怕俾人粉碎？sorry， 擺返喺度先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呢2張19代嘅卡呢，其實有效果就係、互相嘅卡組都唔可以破氣。係啦，咁就算人哋呢，有位咩神造巨兵啊，天平造神啊 ，sorry， 嗰啲呢都唔會驚咯，除非你有啲咩特別嘅效果呢，係咯。有得出呢種卡呢，咁就唔會俾人粉死啦，係啦。咁呢條片就完畢啦，拜拜。